大家好啊！歡迎觀眾朋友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。肥師奶咧今日咧就去咗維園花卉展覽，一年一度嘅，咁啊就買咗呢個嘅紅寶石。職員話咧呢個咧就紅寶石嘅蘭花，跟住咧就買咗呢個嘅番西啦。可以整牛扒嘅，點綴下，同埋食得嘅。跟住咧呢個咧就係薄荷啦。咁呢棵咧就係我舊年種嘅嘅蘭花啦。跟住咧就每個禮拜咧淋下水，就即係而家咧就係就嚟即係有冧啦，開咗兩槍嘅。咁都好開心嚇，見到啲蘭花咧又生長。咁呢個首先講呢個紅寶石先啦。紅寶石咧就有兩槍啦咁樣，咁細細棵都幾靚嘅。咁翻嚟咧佢原本係呢個盤嘅，咁翻嚟咧就轉咗自己嘅盤啦。係啊，細細棵咁樣，係啊，都幾好睇嚇。咁跟住呢個咧就番西啦。番西咧以前咧我都有種過嘅，咁用嚟煎下牛扒啊，做下碟嘅點綴啊，甚至乎我都用嚟食嘅，係啊。咁薄荷咧即係沖下水飲，都有一種嘅香味嘅，清新嘅香味都幾好啊。咁肥師奶咧就中意啲香料嘅，種啲香料，甚至乎我中意喺屋企咧就可能即係種下啲蒜頭啊咁樣。咁呢棵咧蘆薈啦，蘆薈咧就朋友送嘅，但係咧嗰時就係好弱，好細棵嘅，係剩翻一塊兩塊呢啲咁嘅，即係冇而家咁粗啦嚇，粗壯啦。咁剩翻一塊兩塊嘅好細棵嘅呢啲係啊，即係呢啲我唔知講點形容呢啲葉係嘛？呢啲即係蘆薈。一塊塊嘅蘆薈啦嚇，咁而家咧種到咧種咗成年啦，咁好壯啊！而家係啊，都幾壯下嘅，睇下係嘛，好壯，都幾大棵下嘅，咁都幾開心嚇。而家好大棵啦，俾個大盤佢種，即係俾個大盤佢啦嚇，咁非常之開心，見到啲植物嚇。植物咧又怡情養性啦，咁身體亦都會健康啲啦，大家開心啲嘅時候，咁肥師奶咧都祝大家咧係身體健康啦。見到啲植物咧都好有生氣啦，活力。咁多謝下大家多謝大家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。如果中意植物嘅話咧，可以喺留言咧係分享下種啲乜嘢香料咧。你哋係種啲乜嘢嘅香料啊？咁可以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